多謝博士，多謝晒你，多謝晒。哇！轉眼間我哋就會頒發就係我哋漁民大龍嘅銀杯賽港燈杯啦嚇。好，首先我哋先有請我哋頒獎嘉賓就係我哋警務處西區警區指揮官葉嘉儀總警司。好，為我哋咧頒發接落嚟嘅3個嘅獎項啊！首先我哋亦都有請我哋貴哥得獎者就係我哋嘅香港仔深和龍。好，麻煩晒，係啊！哇，我見到佢又捧咗另外隻杯喎，相信應該就係阿中龍嗰啲。好，係咪南丫島合心龍係咪啊？貴哥係咪？好，南丫島合心龍，多謝晒。好，好哇！我哋咧捧住2隻杯喎，好唔好啊？好，我哋又一齊望住中間攝影師咯喎，麻煩晒你。好，係啦，我哋警員前面嗰2個哥哥姐姐咧，我哋咧做到中間大會攝影師咯喎。好，往台較手啲，而2個，夠唔該晒，好。好啦，又望住中間攝影師。好，唔該晒，我哋亦都有請我哋總警司繼續留步，我哋頒發我哋嘅亞軍。亞軍咧就係我哋威信防水工程赤魚龍。嗱，請代表到台上方接受，多謝晒你。好，慢慢，冇問題。好，到台中啦。好，慢慢晒。好，佢仲有一位朋友係咪？好，我哋已經同到埋台上方嘅位置好嘛？當然啦，我哋一齊咧要影一張嘅大合照，因為呢張合照咧亦都係代表住咧我哋整隊人喺我哋今次咧嘅比賽當中嘅堅持嘅奮鬥，好唔好啊？將我哋呢個團隊合作嘅精神咧發揮出嚟喎！俾啲掌聲我哋，好嘛？我哋威信防水工程赤魚龍嘅朋友，多謝晒你。咁都話我哋可以望一望我哋正中心我哋攝影師係啦，3，又係繼續我哋大會主攝影師係啦，左手邊再往我哋右手邊2步，係啦，我右手邊2步，好，唔該晒，好，又望住中間攝影師先。好，麻煩晒，好麻煩晒各位，亦都可以咧報到翻台下方嘅位置走咗啦。接落嚟冠軍將會咧係由我哋港燈處理輸配電科總經理殷家榮先生為我哋去頒發嘅。冠軍就係香港仔深和龍，恭喜晒！冇錯啦，頒發緊嘅咧就係我哋漁民大龍銀杯賽嘅港燈杯冠軍，香港仔深和龍。好，我哋有一齊望住我哋中間攝影師先，好啊，望我哋掌聲先。好，我埋 ，OK， 好，麻煩晒各位，好，亦都有請我哋欣生繼續留步，再一次邀請翻我哋大會主席陳志超律師為我哋頒發大會嘅紀念品俾我哋欣生，好嘛？我哋港燈處理輸配電科總經理殷家榮先生，麻煩晒。講曬都報，嗰邊量好多啊！好，我哋又到我哋中間攝影師啦。好，嚟個張。佢出年OK， 好，麻煩晒兩位，亦都可以移步到翻我哋咧台上方嘅位置啦，唔該晒。好啦 ，Cherry，我哋最後頒發咧就係我哋嘅漁民大龍精英金杯嘅決賽長江實業杯啦。Cherry，我哋不如先頒發我哋嘅殿軍先好唔好啊？冇錯啦，咁讓我哋以熱烈嘅掌聲請出我哋嘅頒獎嘉賓，立法會議員陳博志 MHJP， 以及我哋香港島各界聯合會南區地區委員會主席南區區議員夏兆基先生為你頒發我哋嘅殿軍隊係香港仔合和龍，恭喜晒！好，又一齊望住中間攝影師先。佢哋應該派多幾個團員上去先有同佢哋講，有啲氣勢啊。OK， 好，唔該晒。好睇嘅。好，亦都麻煩晒3位，亦都可以預報到翻台下方嘅位置就咗啦，係啦。好，麻煩晒。我哋繼續頒發咧就係我哋嘅季軍，我哋亦都有請我哋頒獎嘅嘉賓，分別有我哋港區全國人大代表、立法會議員朱立威 MH， 以及立法會議員陳家珮 MHJP 咧，為我哋頒發季軍。季軍就係宇宙足翼亂魚龍，恭喜晒！好啊！哎呀，慢慢嚟，非常之開心，非常之激動啊！係啊，將我哋嘅獎杯啊
收穫滿滿啦！見到大家都今日真係嚇。係啦，我哋咁多位可以先望鏡頭，少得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喺度同樣不如我右手呢兩個啊 ？OK， 好。好，我哋又望住我哋中間攝影師啦。好，再一次恭喜我哋季軍宇宙足翼亂魚龍，恭喜晒！好，亦都麻煩晒我哋兩位嘅主禮嘉賓啦，多謝晒你哋。咁接下來咧，當然我哋都要輪到頒發亞軍嘅環節啦。咁呢個時候又要讓我哋以熱烈嘅掌聲請出我哋長江實業集團高級物業經理夏君豪先生，以及南區民政事務專員南區區議會主席張佩珊女士 JP 為我哋頒發亞軍。好，亞軍得獎者就係顯利工程洪慶樂，恭喜晒！即係啱啱你見到個賽事真係相當之激烈係嘛？當然啦，我見到大家激到起晒身啊！冇錯，同埋我見到佢哋都真係爭少少啫，但係都真係相當之厲害，相當之厲害啦！好，我哋就望，我哋就係啦，我哋右手邊少少望啦，望住我哋中間攝影師先。好，麻煩晒，麻煩晒。好，我哋咧亦都有請我哋夏經理同埋我哋張專員咧繼續留步，夏經理張專員繼續留步。接嚟係頒發冠軍啦，我哋亦都有請埋大會主席陳志謙律師、大會榮譽主席陳李佩英女士、大會副主席兼大會統籌陳富明先生 MH， 陪同我哋民政事務總署署長杜潔麗女士 JP 咧頒發我哋冠軍獎項。好。冠軍得獎者，十字迴歸就係我哋青木大英陸振華。哇！真係多謝，氣勢如虹啊！好，我哋一齊義務到台上方嘅位置先。大家其實可能有所不知啊，我哋嘅特事咧，今日總共有10對大陸嘅隊伍報名。其實當中我哋上年已經進行咗3輪嘅輪迴嘅一個初賽。咁喺呢3場嘅初賽當中咧，我哋嘅青綠藍天龍舟會係獲得3組小組全場第1滿分晉級嘅。好，我哋先望住中間大會攝影師先，係。好。好，冇問題，好。好，啲事唔該你。